早前香港群貓會俾民主黨議員潘志文話佢哋嘅貓舍傳出屍臭味，令到其他住客受到影響，所以貼出咗印有群貓會地址嘅告示，要求業主同群貓會終止租約。報道出咗街之後，旋即引起網民極大嘅迴響，更加之喺 Facebook 開設咗一個名為反對潘志文議員不實指控同埋無理逼遷嘅群組。而家已經有接近8000位網民加入，而另外一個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喺4月20號開設嘅群組，因為民主黨潘志文以野蠻、非文明行為對待合法團體群貓舍，民主黨劉慧卿、何俊仁視而不見，不由受害人。我要收集10萬句民主黨無恥。而家亦都有超過1200位網民加入。事件已經漸漸由居民大戰群貓會變成網民大戰潘志文。網民喺群組入邊斥責潘志文驅逐群貓會嘅行為，認為佢歪曲事實、誣衊群貓會，又話佢喺度做 show， 淨係為咗選票而做嘢，覺得佢嘅做法已經失咗人心。有網民仲打算發起一人一信嘅行動，同埋合資喺報章刊登廣告，用嚟聲援群貓會同埋譴責潘志文嘅行為。除咗熱爆嘅群組，網上亦都流傳住潘志文登門造訪同群貓會義工對罵嘅熱播片段。抵咩位記者有所傳係嘅詆毀啫？依家我哋正係嗌法團咧就收呢個條例，點解你哋不斷 copy 啲鎖匙咧就自由出入嘅 ？OK？係咪啊？可以，我如果要背超過10條鎖匙嘅話，我要同你申請。可以啊！我如果法團立咗例就真係要申請。控咁埋，我驚啊！你驚就你唔好控咁埋啊！我企咗度好耐啦。我夠企咗度好耐咯。我已經後面係閘嚟㗎咯喎，你想我行得去邊啊？我公共地方我點唔企得啊？你可唔可以褪後少少？我驚。我可以企硬添。睇過呢一段片段之後，唔少網民都認為潘志文不分青紅皂白，直指佢嘅質素低劣，浪費納稅人嘅金錢。而群貓會幹事二拎亦都對此表示憤怒。我哋喺呢一個地方呢已經逗留咗大概1年啦。咁啊一路都係相當無事嘅。咁啊同業主都關係好好嘅。咁其實一路以嚟最大嘅問題就係之前潘生去做嘅一切嘢啦，即係去企圖令我哋遷離呢個地方咁。咁其實只要潘生佢唔作出呢一類型嘅逼遷行為嘅話呢，我哋係可以生活得好好嘅。而事實上，貓會嘅情況又係咪真係咁惡劣呢？喺現場所見，群貓會嘅門外並無異味，單位亦都冇傳出居民所講嘅屍臭味。二拎就話，而家貓舍入邊有20幾隻貓喺度住緊，而佢哋喺得知居民對群貓會有所不滿之後，佢哋亦都已經進行咗多項改善嘅措施。喺門口呢，其實設置咗一個定時會噴出香薰嘅工具喺度啦。個空氣清新機呢，就由以前我哋上到嚟先開，咁啊變成而家我哋裝咗 timer 啦，咁啊適當嘅時候佢會自己開啦。咁一日大概都會開10幾個小時咁樣嘅。咁但係因為裝咗一啲咁嘅嘢喺度呢，我哋有少擔心會火燭嘅，咁所以就新增咗個閉路電視喺度。咁啊慎防真係大家嚟時有火燭嘅話，咁我哋都會即刻見到咁樣咯。有一啲公司呢 sponsor 咗一啲除臭嘅噴霧俾我哋嘅。咁我哋都會每一日即係臨走之前噴一次成間屋，咁即係希望 make sure 啲氣味會好啲。我哋為咗即係個環境好啲，咁我哋都專登揾個師傅呢去維修咗個冷氣機嘅。咁而家嗰個喉應該都唔會再有呢啲污水排出嚟嘅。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令到居民唔好太過擔憂咯。有考慮過呢，真係將我哋一啲工作啦，咁貼喺我哋自己嘅貼閘出面嘅，即係例如我哋一啲改善嘅工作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居民係真係了解到個實情，究竟係發生緊咩事呢？我哋都係唔會放棄去即係搜羅更加多，即係令到氣味可以進一步減低嘅。因為我哋深信啦，雖然而家呢個 condition 我哋覺得係夠乾淨夠衞生嘅，但係我哋都明白有時係有啲朋友真係唔中意動物嘅，咁佢哋會比較
較 sensitive 少少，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到就話就算唔中意動物嚟到，都唔會話聞到有任何動物嘅氣味㗎嘛。由於而家群貓會嘅會址已經曝光，為免受到不必要嘅滋擾，群貓會亦都考慮緊搬遷嘅問題。我哋確實有去考慮去揾個另外一個地方，因為即係作為一個貓會啦，咁啊同埋我哋係照顧緊咁多貓隻嘅，咁我哋都要為佢哋嘅安全負上責任嘅。咁我哋唔希望即係有任何居民或者係附近嘅人，即係因為知道咗我哋呢個地方啦，咁啊而上嚟做出任何傷害佢哋嘅行為咁。咁所以呢，我哋作咗最壞打算嘅。咁我哋有不停咁樣喺附近呢去揾一啲或者係工廠大廈或者係商業大廈等等啦。咁希望呢，就如果隔離鄰舍唔再係居民啦，即係唔會係有民居啦。咁啊希望個滋擾性可以減低少少。咁但係以我所知呢，商廈同埋工廈嗰個大廈公契呢，會比住宅更加嚴格嘅。咁所以我哋喺搜尋方面係有難度。受到事件嘅影響，而家群貓會亦都暫時停止咗收留流浪貓嘅工作。由5月1號開始啦，我哋暫停咗收留流浪貓。咁原因呢就係我哋喺搬遷呢件事上面呢，有少少擔心嘅，即係我哋唔知道去向係點樣，即係我哋唔想喺去向未明嘅時候呢，再去為呢一度增加咗貓隻啦。因為始終我哋我哋作為一個會啊，咁啊要有承擔嘅，咁我哋作咗最壞打算嘅，我哋唔希望話第日因為俾人逼遷，跟住佢哋無家可歸，咁點算呢？咁所以我哋暫時 hold 住嗰個貓隻嘅數量，rehome 我哋會繼續做，但係暫時新嘅貓隻就未必會再搬入嚟呢度啦。哇